好，而家咧我就喺文咸東街利昌嘅門口啊，做乜嘢呢？我唔係嚟買銀同買金，因為咧佢冇開門啦。我哋去斜對面前面嘅位置去買精油啊！Go go go！ 好，就係呢個華東商業大廈啦，我哋行入去先。Go！ 26樓。好，出咗啲咧就係呢一間願心樓啦。我個朋友介紹我哋入去睇下咩精油買。Go！ 好，我入到嚟啦，呢個就係願心樓嘅環境啦。哇，喺度好多嘢睇喎，同埋好香啊呢度。好，我朋友就係介紹我呢4支精油啦，佢話好正㗎喎，我想睇下有幾正先。好，呢個中心咧主要都係買一啲能量嘅產品嘅，咁所以咧佢會有呢啲豐盛之樹啦、無限嘅愛啦咁樣。咁我依家問下我朋友，究竟呢啲係啲咩嚟啦？有咩用處先？我應該都係俾錢嘅。你知啊，買抵嘢啊嘛，你睇到全部都係 discount 嘅，所以我朋友介紹我嚟呢度買。主要咧，我朋友就係介紹呢把梳俾我啦，因為係咩竹銀同3條狗啊 ！Oh my god！ 好，就係呢把梳啦，佢咧有2幾嘅呢度44.64 gram， 咁就係3條狗嘅銀嚟嘅。咁咧摸上手都墜手㗎。咁啊老師就話咧，呢一把梳咧係可以嚟通經絡啦，亦都可以梳啲頭髮又會靚啲。我而家試下先。佢都係賣緊1200蚊咋，勁抵玩啊，係咪先？而家1盎司好似500幾蚊1盎司係咪？唔係，sorry，一兩係500幾蚊。咁如果你話1000零蚊又可以買到有造型嘅嘢，有2幾咁樣 OK 啦，抵玩啊！買嚟送俾朋友都唔差，係咪先？聖誕節抽獎 OK， 同埋佢呢啲因為 energy 嘅，佢話呢個 logo 係有啲 energy 可以幫你譬如偏頭痛嗰啲可以唔知點樣梳走佢咁樣咯。哇！我而家先知道，原來佢原價3000幾啊，因為聖誕優惠咋，先有1200蚊咁抵玩啊！真係要買趁手啊！耶！買玩具，買玩具。我主要今日咧係上嚟買呢4支精油嘅，咁啱啱咧老師就幫我試咗呢個 Healthy 啦，係非常之好玩，因為用嗰個肌力測試去玩啊。原來咧攞2隻手指扣住佢咧，就可以知道咧究竟你身體上面有咩毛病，呢個真係好特別嘅發現啦。好，呢個就係肌力測試啦。咁老師教我咧就係咧，如果我係男仔嘅話咧就會甩手啦，如果我係女仔嘅話就會好強力咁樣就唔會甩手，好得意啊！跟住咧。老師就話咧，只要我掂一掂我身體啦，咁然後咧拜託其他人幫手去拉啦。頭先好誇張㗎，我隻手係咁樣放鬆，因為我而家咧用咗個精油之後咧就冇咁即係有力咗好多咁樣。好，咁咧老師就教你點樣用呢個精油咧，就係咧準備部呢個香薰機，然後咧就準備呢啲精油啦，跟住滴2滴落去就已經完成任務㗎啦。我哋而家試下先，好勁啊呢個！好，1、2。犀利，跟住嗰個香氣真係4日啊，不得了啊！好，跟住主要成分咧，其實係啲檸檬啊、綠茶啊，跟住就係呢個松樹。咁但係因為咧經過老師嗰啲能量加持，咁所以咧唔知點解咧聞完之後咧特別精神爽利嘅。好，仲有一支係愛嘅精油啦。咁呢度咧主要咧就係聞完呢個精油之後咧，你會感受到嗰種滿滿嘅愛意。而家係真係好有需要呢種愛嘅感覺啊，同埋咧會讓你有啲平靜嘅平安嘅感覺咁樣咯。咁佢主要就係玫瑰啦，同埋呢個白茶。哇！玫瑰好貴㗎喎。OK， 然之後咧佢就係可以幫你即係舒緩你嘅焦慮啦，調理你嘅生理功能啊。咁跟住就用法就係好似滴落個精油機度，又或者咧用噴霧嘅方式倒1000 ml， 跟住倒7滴嘅呢個精油落去，咁然後就噴呢個空間，噴你自己，咁樣可以提升你心靈能量啦。厲害啊！呢度有支叫 Witch 有錢精油，即係咧有啲豐盛嘅感覺咁樣。咁主要咧佢就係咧清除你嘅情緒障礙啦，跟住令你嘅思維清晰一啲，跟住提升你嘅感情嘅價值咁樣。喂 OK 喎，冇錯。咁佢主要咧就係檸檬同依蘭。唔知買咗之後會唔會有呢個中6合彩頭獎嘅機會咧？好，佢一共就4支啦，咁而家就係1188蚊，超抵玩啦 ！OK， 抵買。好，我哋今日購物成功啦，就係買咗精油同埋把梳啦。好啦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